本來唔係話想買黃旗嘅，我唔係話想買黃旗嘅，我想賣下天空藍嗰個黨參嘅。我同你講，我哋呢個黨參好靚，好靚，有幾多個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野黨參嘅？我呢個咧係純正甘肅嘅文黨，而且係野黨。咁如果直播間嘅阿天空藍，你係咪要煲湯啊？你幫我擺晒我哋嘅黨參出嚟啊，梁仔！我喺香港點樣辦手續啊？梁仔你關注佢啊，關注下呢個姐姐。黨參好甜噶，買過係咪？買過嘅可以上嚟分享下噶，分享下農副產品所有嘅山草藥，你都要放喺冰箱，因為我哋無漏噶，我哋所有嘅嘢都係無漏嘅，係最原始嘅、最野嘅東西展現俾直播間嘅人噶。你要嘅你自己點？係呢個黨參啊！嚟我設置為主卡先，將阿梁仔設置為主卡先，設置為主卡，你睇睇我哋個燈，嚟，設置為主卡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呢個黨參啊？你睇下啲獅子頭啊！你哋喺出邊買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哋去我哋呢個係100幾蚊半斤啊！佢呢個係稍等下。你自己都要上個咩？你冇出聲啊！封你號啊！你俾我睇睇，你幫我睇睇。我上咗佢俾你。你可以上小黃車咩？你嗰邊？我用電腦啊。嗱，我上咗嗰個野黨啊！我哋排出嚟俾人哋睇睇，我哋嘅野黨有幾靚啊！我哋嘅野黨咧唔係成日有黨參，因為佢野生嘅。因為佢野生嘅，我哋個黨參啊，我哋個黨參係159蚊半斤。如果你行出去買咧，你唔要我200零蚊半斤咧，我跟你姓。真正嘅野黨，而家真正嘅野黨咧，啲獅子頭好靚噶。嗱，因為你真正嘅嘢嘅話咧，佢個獅子頭一定要夠。啊，你講啦。因為真正嘅野黨咧，佢嗰個乜嘢多糖啊，嗰個黨參多糖含量高啊。我哋食唔得起人參咧，我哋可以食黨參。黨參咧，我哋好多人都可以食嘅，包括小朋友啦，煲湯我哋都可以食少部分。所以咧，如果有人話我哋中老年人唔夠氣啊，我哋就可以試下呢啲真正嘅野黨。呢啲咧都係6、7年嘅野黨嚟噶啦。我同你講，可唔可以切粒？唔可以。因為你切咗粒咧，你會覺得哇，阿小娟啊，你啲嘢真係假噶，但係你攞到翻去，你覺得佢係真嘅喎。我哋有11份黨參啊，係11份黨參啊。呢個 LAI 咧，阿表妹，一係你叫阿表妹過嚟。好。LAI 可以幫我留嗎？一份黨參，我回關你啊 LAI。黨參你留一份嘅，剩翻10份黨參啊。我嚟聯繫啲，你聯繫下啲朋友仔啊！表妹知啦，表妹聯繫啲朋友仔。佢而家又喺你嗰邊嚟嘅？係啊。咁你點樣？我都睇唔到個電腦。我哋2個都過晒嚟啊！黨參係野㗎，朋友，黨參係野㗎。咁你照住嗰度啲黨參，你又睇唔到，你為乜嘢啊？我攞緊啊嘛，我攞緊出嚟啊嘛，我攞多幾條啊嘛，我諗住緊。你拍咧，你就拍多啲啊，因為佢得十份嘅啫。我哋個黨參而家剩翻8份啊，剩翻8份啊。你睇下個獅子頭，因為真正你要野嗰啲咧，佢先至個獅子頭大個嘅。如果嗰啲種出嚟嘅話咧，佢個獅子頭得啲多，係只有1半左右嘅咋，只有1半左右嘅獅子頭，佢個頭係生唔得大嘅。因為你係野嘅話咧，佢貨呢個黨參咧，我同你講，黨參咧，我哋呢一種黨參咧，佢係唔含硫磺噶吓，乜嘢都冇噶吓，掹咗出嚟就咁晾乾嘅。所以你話想佢藥效好、功效好嘅，你就食我哋呢個黨參就得噶啦。一定要放喺冰箱，一定要放喺冰箱。我哋係甘肅嘅文黨，你睇下我哋嘅黨參就知道咧，同其他嘅黨參係唔一樣嘅。天空藍都已經拍咗噶啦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係真正係野嘅，點樣可以證明咧？你睇下顏色都唔同啊，3條嘅顏色都唔同。如果你係種植嗰啲咧，佢係同一批土壤嘅，跟住佢種出嚟係咩顏色就全部都咩顏色。但係我哋呢啲咧顏色都有啲分別㗎，有啲可能深色啲，有啲可能淺色啲，有啲可能黃色啲，因為佢係唔同嘅山頭，佢嘅泥土顏色都唔同，種出嚟嘅話咧，佢嗰個黨參咧都會唔一樣嘅。你不如直接講佢乜嘢就好啦，係咪？你直接剪俾人哋知，話俾人哋知點煲湯好過啦。你講佢藥效好啦，個人都知啦，係咪？唔係，因為之前有啲人咧話點解有2種顏色啊乜嘢咁樣咁喺度問啊嘛，跟住我咪要講一下咯。你可以買種植嘅，但係種植嘅功效同埋種植嘅佢用2年，啱啱佢有肥，
佢施肥，佢噴藥。冇錯。但係我哋呢一個唔使嘅喎。我呢個唔係喎，呢個純天然生長嘅喎，佢生長咗5、6年啦，生長咗五六年啦。咁你話啦，5、6年佢100幾蚊一斤，佢幾條嘅黨參佢先至收縮埋一條，你去刮咧，你去山上你都抵啦，159蚊，啱唔啱啊？我老婆唔識今日負責啊，你男人天空男。今日我哋乜嘢啊？今日我哋先至喺度啲人喺度講啊，你睇下，好多嘅咩蒜啊、薑啊呢啲嗱。整到特別翠綠啊，跟住嗱呢啲咩成包紅薯啊，嗱好多。LAI 我回關咗你啊，阿表妹啊，我唔該你幫我回關，我互關咗你噶啦，互關咗你。好似草莓嗱草莓嘅，跟住各種各樣嘅，大家都喺度講出嚟，即係你基本上種植嗰啲，連砂糖桔啊乜嘢嗰啲啊，係嘛？好多啊蔬菜嘅。而家你睇下而家幾多人有癌症同埋白血病啊？好多都係。啲小朋友你睇下幾多人啊？行到醫院嗰度白血病排晒隊，點解啊？你自己諗諗點解？因為而家咧好多啲嘢咧都係激素。